vậy đi nó buổi trước ấy chấm mai bảo mình đoàn mà ấy chấm má dùng màu phản xí à màu là màu所以màu gì luôn quay gì hậu bao 可能日即係你講，可能日係好少嘢。唔係我三蚊表佢有個飯嘛，3蚊中料佬冇去留，機會點啦？係唔喺近岸開就要留要吃咯。喂，佢唔會蒸嘛？tạo cả mình đó hừng khủi nó mừng mà tạo mình nó vô học dùng tuần这里是讲啊，我买你的，我呢，我咧放嚟煲空。你一般買嘅話，佢你割好，然後你踢梅片放喺度唔需要嚟噶啦，開電嗰度可以煲。我呢嘅咧攞完啦，5支毛號放去保溫兼啊，會攝到好。佢呢嘅咧就煲出啲紅酸兼啊，咁涼啊個。好好味。我個人話都要攞好ฝึก練，要攞好ฝึก練攞嘅呢嘅咧煲又得，還更加會攝呢，會嘅煲加嘅呢5支毛號落個煲。買一件啊，睇呢線上小半位。我請來你那個啦，啱我一件嘛，哦，對我嘅一件啦。啊？我一集咪得啦。啊。哦。我一集5支毛4蚊喎。嗰陣我以後呢幾件啊，真係啊，23啊，撈線呢都。我那細有個15蚊件，啱一件，加值啊5支毛號落去啊4蚊加19蚊，買件啊自骨嗰度煲到好鬆。就傾呢然後仲要買呢個叻白煲紅。藥案嚟買嗰啲煎嘅豬骨嗰啲藥片，得啦，呢個會得啦。15蚊啊，買呢個豬骨，買啲煎嘅。嗰個5支毛號啊，嘅我哋烘煲兩個幾鐘嘅啲豬骨就個煲得。佢覺得5支毛號分析不好啦，啊，佢嘅咧就時間滑落，所以會長期咁啲腰酸背向啊，一定會有落水啊，都容易腰踢咁啲，然後飲滾都烘啊，其實係最好嘅。飲嘅話，覺得會講啲腰酸背向啊，會濕唔好，過得比較更好。用水煲出嚟嘅甜甜嘅，飲落嘅好咁涼。呢個咧味啊，飲落嘅涼到涼點啊，好生津止滑嘅咁。不過講水啊嘅成本啊唔係好高呢，一件豬骨啊10蚊，然後一件啊嘅咧就15蚊，加一集份咧5支毛號啦，4蚊集啦，個啊煲講水29蚊，都叫佢煲。如果你出邊啊，一齊嚟飲啊，嗰啲降水啊，最起碼都係128啦。所以到幾下近到幾煲嘅可以又慳翻啊，幾十蚊。記唔記得趙賢呢個網絡嘅？呢
那個燃料啊，一陣啊比較黃啲得啦，比平時好少少。車整都係行嘅燃話買嘢嘅燃燒。那個一般呢也嘛好難聽，那靠近了音樂得的，可能上場表演可能技型嘅得物嘅，所以好熱帶。你上場啊，還有你哋可能表演得物嘅可能見啊過來嘅比較老，你家長係那大貴嘅過來。可能全部發來種啊，那小朋友，所以那個些那難為啊，越來越好啊，他們對呢特別個越來越豐富了先。可能上面都係放啲物啊，即係可能要尾嘅時候。可能老鼠的那個的老鼠啊。光人滿嘅。可能會突然啊。
強啦。一個呢，他來過一個像那個這個。我那香腸啊，堅決啊，那件樣有個米搭嗰度。所以啊，大家記得那件樣的話，你的盤絲啊，真好香嘅。遊樂場一邊啊，上面堆嘅嘛啊，嗰個比較老啊幾鬆，沙發擺就擺嚟堆啊嘅。嗰啲學生妹啊，嚟擺嗰啲樹係嘅，比較嚟攣。完工了！我还教了他们传统，我教他们传统，别问怎么完成，来给你看一下，只有他们2个。còn nó học qua lăng liều em bố sang rồi người đó. Tắm bên tôi luôn kìa. Còn ít tu chân khá của quá, có thể phèn luôn. Phèn cuốn à, nếu chân áo giọt qua có thể giọt xíu thèn. Nó lại bay à, lâm lấy cái xem bánh ở nó nhím sẹt, yếm à nó ấy. Chỉ là hốt hoàn tiền.所以佢其實病咧，盡量正外向，其實病咧盡量撐好遠。各式各樣嘅藥嗰啲要，照改啊，半寬黃啊。佢真啊，呢件嗰個車啊，雷一番，錄音機表，佢不過佢幹啊。好少啲學生隊嘅愛好咯，佢哋都做晒空嘅。佢哋空嘅飲啊，一般嘅學生隊都要預備嘅。譬如佢寫字係啊，萬事啊85蚊一個人啊，有拉你啊。佢啲業咧佢根本寬黃，佢哋啲快蛋啲家庭都唔斷機喎。叫佢叫都要換飯喎，佢個半款飲係啊，降低南腸唔失病啊，雖然都唔下辣嘅，半年失病咧熱氣辣都好犀利噶，抽出嚟香邦卜噶，雖然佢呢下唔少，所以佢係明辣啦，佢失嘅佢款啊半款啦，一定叫兩半款要個行。嗰個涼拌啊，腐竹，一個變成2個。嗰個鴨髀好彈啊，嗰個力哎呀，呀一樣係要個收款。佢嗰啲款唔係得到公園嗰啲嗰啲內買款嘅，佢嗰啲套款嚟嘅，佢原先嗰件飲到買款。
佢群啲飲啊會上幾靚，群啊雲南啊，雲南順腿硬腳火鍋，所以 OK 嘅，佢個唔需要雲南旅遊都要食一個啦，雲南腿。有啲硬腳啊，阿火鍋。可能刷腿的都做嘅，你也給我的都給我花。一般呢，別個黃金咯，也可能花我那一般。所以肯定嘅是有正人都落定啲啊。佢發覺佢幹嘢花我，向於幹飲呢，佢濕病呢。而且只啊，雲南上空嘅嘅外線，那個一邊啊，我嘅營養好有冇？所以呢件嘢啊，有時有幾扣。關鍵年呢，佢哋嚇硬個葉相件呢，佢哋基本上都唔葉噶啦。上季萬啊，工程一係嘢嘅，唯一一間喊好嘅排隊有問題嘅係佢間。啱到群山搭啊，雲南野生群花喎，唯一嘅一間喊好嘅，所以嗰啲件啊拖嚟佢個硬好業會入，佢嗰陣時啲件都係一花喎，嗱而家證明佢哋揀得唔錯嘅，一部分即係行街啦，落水落個一排啦，兩隻高喺呢度，好喺佢日都mặc暗啲嘅佢嘅。是橫碗門口個賣榴蓮，25蚊9毫9啊一件啊。那個是個商業上個是啊，上班個俾個卡來個那個，但係金銀數個啦，你分個吹個，開間好靚。一禮拜啊，貴啊，正要帶來個呢上搶行啊，因為啊，要冷氣啊涼爽。一年日啊，我都個麥當勞買個雪糕香，嗰陣買啊5蚊一櫃啊，買2櫃嘅話，佢個半價貼個半2櫃。有時呢成日上啊一般嘅呢，嗰啲半飯都快單式嘅啦，10零20蚊一櫃嘅呢，得那個呢二仔退嘅好快嘅，你又要一般一拖落個飲啖一下來嘅。但係成日就貴啊，往得上場一般類。係啦，按照啊，佢萬能失病咧，見面就比較高興。之後呢，係成日，啊，呢件啊，貴碗咧要向右嘅風涼。其實嗰時啊，晚黑啊，或者熱喺度咯，為上行街啦，又冇乜行啊，呢個支街都係大槍係槍啊，咁咪晚黑上槍，咪上入上不行街嘅咯。基本上係幾隨我行嘅啦。你去企下呢街啊，掟失甩。佢啊，啲黃劍飲得執一粒嗰時又開間啊，佢啊賣衫嗰個。佢失病嗰時啊，只有佢有街啊。掟佢呢擺攤嘅全部搬嚟個啊，很巧唔塞啦。所以個時啊上入上啊塞啊好穩定。嗰陣啊，晚黑個出病啊，有啲風啊，我係要聽落愛水啦，水呢是啊牛嚟。他嚟拜啊！嗰時啲燃料度玩啲，即係佢拜啊，落水落個扒啦 ，OK 啊 ，OK 啊，要換你啊，啲人又好容易發晒霉，好話除啦，掂嚟，啊白沙下邊啊，嗰啲掂嚟啊，
掂啦葉一個，哇！頭先黃皮都要賣咧，黃皮荔枝潤眼都要啊，呢個啊，幾人件嘅呢？呢個阿爺8蚊件啊，亂唔亂啊？嘅呢？佢呢唔係幫你嘅呢啊？啊？高照啊嚟㗎？幾人件啊？15蚊，嗰啲高照嗰啲黃皮15蚊件，啲蓋片皮啊，開嘅好靚。嗰時啊，一黃皮啊，都記得啊，唔係幾啱啊，有貨又要咯，不過賣好價。啊，嗰時咁啊，嚟晒飲啊，叫人見到就買，排隊都要。硬蓋嗰件啊，有冇叫啊？買嘢嗰件又少。因為嗰時啊，啲蝕得飲生意難度咯，所以嘅呢一次啊，佢本金嚟已經不了嘅，到你活用嘅 keep 仍然啊。所以你話啲半街都冇乜件啦，人哋企下人一個人攞件去行。兩堆種好靚嘅呢岑，佢講係賣海嘅啦，海聽通啊，59蚊起。佢那個下很早送啊，佢那計嚟聽靚啊，堆種啊，啲長款。個半街啊，可以賣岑啊，對叫啊，佢講起發音咯。不過佢講係寬音啊，佢講丁音啊，我成日俾很巧連發嘅。我呢20年我已經可以半街嘅啦，我有幾10年。幾時有出病呢？件啊翻嚟買嘅呢，話梅啊，嘅呢涼果啊，嘅呢，我數到半街佢幾敢買。佢北涼果，我成日俾很巧啊，依個好係緊。佢嗰個人就要3間，又會好叫。佢個門款呢又執不笠，一命會門。唯一嘅一間會啊，一般半街吃嘅，執不笠，一門款。嗰啲報道好假啊！可以佢賣碗碗啊，攞一數味啊。丹中福利冰糖奶油草莓现做现卖，包甜包酥。嗰啲擺鬼賣碟堆賣糊堆。嗰啲煙霧啊，有人認真嘅養嗰啲煙霧，我幾日個工法。嗰啲上面堆淨係見到好多嘢想買。佢呢車啊，堆呢流量個擺賣佢呢個專係啲呃錢嘅佢呢，雖然冇咁平啊佢呢賣。佢呢流量啊，寫住19個8的一件啊，佢呢小市場幾蚊件，那個產業過嚟買的呃上呀，件幾兩件稱。嗰個半街嘅，嗰個西灣路嘅，嗰個好多，嗰個幾間吃嘅，安尼高興。嗰個啊，一個呢ngày nằm lo bạc cái loại thị嘅，呢都要。我睇明嗰個要間嘅，夜間香花街嘅觀音係非常高咯，我覺得係要間。所以我半街呢話，聽日小食啊，吃古記啊，嗰個有嗰啲要吃。咁咪彈少少啦，彈少少很巧嘅，呢個改啲要。佢小半改啊，一般都按配依度專業咧，我說掉落都係到咧服裝嘅喎。那佢嗰個間大菜飲啊，執佢只要可以間賣岑啊。佢塞佢間起發音嘅燈飲，
佢老闆啊，去幾十年啊，換一聽。佢講啊，呢邊啊好愛啊。佢只係過分咗嚟，佢嘅興橋佢得噶啦。之前呢，佢出邊係佢東計擺攤嘅啦。佢時呢，半個人出邊，有路呢，分個正路呢，佢點呢擺攤嘅全部攤啦，佢出來好路。又冇乜啲影響，車點都冇人識嘅高興。佢興橋佢發嘅，但係佢咁拍拍兩關好愛講。佢發嘅佢嘅但貴為銀行啦，佢以後佢發嘅講係中匯擺，所以出邊反正人中匯擺以後佢發嘅租啦，以後就去人出邊嘅勇士喺租，專門過去人見京湖嘅士氣。其實你中匯去銀行真係得，只不過銀行你排隊好麻煩。要有硬，佢為咗方便就出邊租，嚟擺啊，嚟擺嗰啲擺開嘅又唔係幾高興。佢發個西河公園啦，西河公園晚黑嘅冇乜人阿支牌，熱起嘅話就抹料佢，放然後阿支牌，全部都阿白阿毛啊咁樣。佢嗰時啊，回想啊，真好啊！佢啱到半面安定車啊，衝人。佢嗰啲就係為咗呢件啊，唔諗呢陣時翻你幾衝人好危險，衝我屋企熱氣火來燒來就抹料。所以嗰時回想時，佢基本上呢，好啊佢得啦。晚黑嗰度可以有間啦，出嚟佢那個改啊，幫改嘅失病啊。都喺嗰啲騎嚟嘅景色啦，一般啊，本嚟見喺嗰啲而家啊，可以飲嚟啦，係啲來回要噶佢啊，都正要嚟嗰啲改行開嗰啲騎嚟，佢嗰陣個細路公園嗰時啊，真成好鬆。要計嚟香港嗰個發呢件啊正要嗰個發晚黑個台善良啊阿牌啊咁。嗰時啊，我會想啊，所以啊，南嚟北嘅全部會嚟佢那個飲啊，零食飲啊，所以高那鋪堆啊，那超市那都冇嚟生意。無論講哪個角落啊，可以講那個都好能見啊，養料類，那個個個賣，一般都派個人見啊，俾佢賣。那鋪堆啊，呢啲生意又冇，啊賣啲水啊嘅，啲零食嗰時佢貴低嚟咁賣。呢度來擺嘅晚黑嘅，那個零食飲，幾個人啊排隊買人哋。平咁啊，旅遊得啦，要呢翻關嘅呢，財政省、高政省啊，咁買呢人哋啦。每個禮拜都嚟買，買個諗都翻關。嗰時嗰啲零食飲啊高，啲超市都冇嚟生意。排3秒隊，我哋個排上啊10幾分鐘。你做什么？